其實個光學喺而家呢個年代，如果佢參與嘅話，佢就係一種一係就遙距傳輸，若果唔係就係一個相當微細嘅部分。咁就視乎你本身個公司佢做嗰個業務係乜嘢。咁如果你話將傳統嘅電腦佢嘅 input 即係電啦，同佢嘅 output 佢處理 data 係楞上關係，呢個一定長有長做，因為電腦一定佢食嘅係一定係電嚟嘅。呢個一定係佢嘅 input 唔會係光嚟嘅，係電嚟嘅。咁佢俾你嘅 data 咧，即係而家都 most likely 都可能用involve 嗰啲光學嘅處理咧。咁佢如果佢 as long as 佢係楞住呢兩樣嘢咧，佢有得做嘅。咁另一個當然你講得更加先進嘅就係話一種相當遙距或者相當微細嘅純光學嘅應用。咁嗰個就係你正話講嗰個比較高階或者即係最前沿嘅一種做法。咁睇下你自己行邊途咯。咁兩個路向都係有生意嘅，有得做嘅。咁實在翻幾多錢就當然睇下間公司都好唔好啊，個市場競爭如何啦。